嗱，燒雞啊，龍哥做得多啦。嗱，扇雞咧，今日第一次做。今日龍哥做一個咧，牛肝菌炆扇雞，你試下。如果你有牙力，我覺得食扇雞仲滋味過雞項。普通雞2斤零3斤啦，呢隻扇雞6、7斤啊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心無雜念，一味長肉，俾你靚嘅你食咯。每年7、8月咧，雲南雨季，嗰啲仙菌一冒頭啊！我啲兄弟就喺雲南寄俾我啦。嗱，呢個牛肝菌咧，大家記住啊，一定要煮熟先能夠食，唔係嘅話咧，天朝人啦。而家落個斬雞俾你睇，但係如果市場都做到嘢，你千祈唔好帶翻屋企整，因為炆咧啲雞收縮啊，嗱咁大嚿，1、2到1嚿啦。炆嘅時候啲時間啊嘛，出啲雞汁嘅味出嚟。等間我哋攞啲鮮嘅雞油啊，煎個鮮嘅牛肝菌。牛肝菌咧，而家咁樣望佢咧，你唔好以為佢爛咗係咁嘅喎。呢個咪叫見手青咯。放落去，唔使驚佢，攞翻嚟嚟煎菌。啲雞油滲牛肝菌裏邊，等間炆嘅時候咧，釋放咗雞油同牛肝菌嘅味道出嚟。呢個咪有層次感咯。因為啲菌咧好多水分啊，用猛火煎咧逼啲水分出嚟，咁就滋聲。嗱，咁樣炒就未食得㗎，係將水分逼出嚟而聞冇事㗎，食就大鑊啦。依然攞個煮嘢咧手，都落去試一試。而家蝦女係晒啦。廣東寮頭3兄弟啊，薑、蒜頭、葱頭係唔好放住。葱咧熟嗰頭咧爛啦，喺中間放，活將蒜同薑咧俾啲香味出嚟啊！好多人都有啊。等間咧吸鬼晒啦啲菌啊！嗱，啲雞咧斬咗之後我唔中意洗得太多㗎，好多人話有啲血喎，唔緊要。雞有雞味啊嘛，大佬，你洗乾淨做乜嘢啫？表面乾淨就得啦。爆到雞啲香啊！咁我哋又放少酒落去。啲雞着火咧，唔係為咗裝逼啊，係因為令啲雞更加香啲。好，呢個時間放水落去啊，啱啱係浸個面啊。調味咧好簡單，落少鹽啊，1匙羹半蠔油啊，1斤仔嘅糖啊，落幾粒胡椒粒啊。好啦，之後咧就冚蓋，細火燜嚟15分鐘。嗱，水已經收咗大半啦，我哋倒埋啲牛肝菌落去。第3兄弟出嚟啦，乾葱頭，而家放落去間效，我哋收汁5分鐘。嗱，呢有啲淺金黃色，生抽冇搭過來，圓圓嗰啲色啊。我哋咧放落個煲度啊，全部都係努力嘅汗水。寫隻牛肝菌先啊，索，哇！菌香同雞嘅香味滋味入晒裏邊。呢個 moment 裏邊咧，喺呢個菜最好食嘅。試試個扇雞肉先啊！哇！雞肉雞皮爽脆，但係咧佢肉汁味好香喎，同埋有啲汁咧係想野菌咁配合，好入味，食無定味，適口者真。嗱，雖然你可能買唔到扇雞或者買唔到牛肝菌啊，唔緊要，雞油同菌配合都好食嘅呢個菜，耐心啲先係生活嘅質素啊嘛〜